嗱，學我阿媽話齋，八嚿腹肌唔會幫你溝到女啊嘛，所以今日我瘋瘋 Creators 咧就帶大家嚟到呢度 Bistro NTT 喺九龍塘嘅挑戰一個 Pizza 大胃王比賽，只要15分鐘之內食完4嚿 pizza 咧，就可以免費再送50蚊現金同埋100蚊 coupon。聽落就真係好簡單，實際上係咪真係咁簡單咧？我哋即刻測試一下啦！睇先。呢個生活嚟。OK 啊，跟住我再放幾多塊？今次咧，我要爆發我嘅小宇宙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就睇下呢50蚊係咪真係咁容易賺先啦！
話都冇咁易啦，我哋就拎到呢個50蚊現金同埋100蚊 coupon 啦。就睇下食完呢4嚿 pizza 嘅腹肌狀態如何先。睇下我哋食完4嚿 pizza 嘅腹肌狀態如何先。呢個係會輕鬆搞掂㗎啦。犀利！我哋自己同事試過，10分鐘食2嚿。10分鐘食2嚿，唔會咁慢啊嘛！我仲要擺埋 pose。OK 喎，你應該。唔係啊，我自己我冇試過嘅，我食2嚿，我唔夠飽嗰陣食2嚿 OK 嘅。係咩？但係我覺得好容易喎。哇！咁大家見到咧，我擺埋 pose 都要用6分41秒咧，就食晒呢度4嚿 pizza。咁我覺得咧，其實大家可以慢慢嘆都夠時間㗎。咁簡單就食完啦，所以想挑戰嘅朋友咧，記得 share 俾你嘅 friend 啦，因為佢除咗有單人挑戰之外咧，仲有雙人挑戰，咁就會更加簡單嘅。單人咧就只係多1嚿就 OK 啦，咁容易嘅活動你唔參加就笨咯。